發神經嚟嘅，未開盤依家人山人海嚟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樓盤你點呢？佢就會賣個面積有35平方個一房嚟嘅，咁49平方個兩房。64平方個三房嚟㗎，加埋74平方個三房。咁呢度就係我呢個小洲層嚟，總共真係11層洲嚟嘅。咁目前係封頂嚟㗎啦。咁啊，背手呢目前就係嗰個轉彎角嗰棟嚟嘅。咁我呢入售樓部睇下現場到底係點樣嘅先。依家嚟就10號盤個位置嚟㗎，咁嗰啲比較緊個3盤個位置，而家仲話咩？呢個位置就係親民寶換嚟嘅，呢度係東北寶換加埋嗰度係招會站嘅位置。咁我咧嗰個鄰里中心2000平方個2500平方個鄰里中心就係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咧售樓盤係嗰個位置嚟嘅，咁我咧會售你就係一棟2單元嘅位置嚟嘅。咁呢邊你就係3盤就係35平方個一房一廳嚟嘅。咁嚟到呢個轉彎角嘅位置嗰度。64平方個三房嚟嘅，咁接咗嚟呢個位置嗰個位置你3戶嚟49平方個兩房嚟嘅，接咗嚟呢個位置你就係74平方個三房嚟嘅。咁我呢度係整個項目個中心個位置，遠臨前邊個位置，呢度你會有個細個門，呢邊都會有一個細門嚟嘅。咁我呢入門個大位置就係嗰度嚟㗎。咁你佢係2批8戶嚟嘅，物業管理費就係3蚊銀錢嚟嘅。咁接咗嚟我咧轉到嚟嗰邊嚟，就我咧平時小車入口嘅位置嚟嘅。咁整個小區係4棟嚟㗎，320戶嚟嘅。咁車位係1:1.幾嚟嘅，143個車位嚟嘅。咁整個項目具體嘅情況就係咁啦。佢係你價錢預計就係3萬2咁嘅價錢，目前仲未開盤嚟嘅，買家人未開。如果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朋友，你可以關注我下方平台666。